嚟到名家吸力場啦！呢一次我哋請嚟專門研究世界股走勢嘅聶振邦聶 Sir 同我一齊主持節目嘅。聶 Sir 你好 ，Melinda 你好。我哋即係先略講下個大市啦。咁就咧，上日美市又可以倒升嘅，外圍做得好，今朝就可以高開過100點啦。點知就好快就走咗樣啦，最多咧跌200點嘅，而家都要跌緊100幾點。嗱，即係其實港股表現嚟就好令人氣餒啦。其實個後市係咪真係好難捉摸個動力喺邊度咧？我自己短期就傾向睇淡多啲嘅，咁咧就應該呢1-2個禮拜咧，我睇到有機會咧就穿呢個2萬點。個原因咧，其實咧我就睇唔係嗰個技術走勢嘅問題咯，而係咧睇翻咧大陸嗰個放水嘅速度咧就慢咗啊！即係基本上咧你呢幾日睇翻咧，其實嗰個逆回購嗰度嘅時候咧，咁咧就其實佢明顯地個力度收細咗啦，所以咧差唔多日日你都見到咧有錢去回籠翻去喺銀行嗰度啊！咁上年咧其實咧大時代嗰段時間咧4月5月跌落嚟咧，其實咧個情況都係類似嘅，就係咧嗰個逆回購咧就放慢咗嘅時候咧，制水啊，有銀行有錢荒呢個情況喺度咯，咁啊所以咧短期我睇咧可能要去到19,500先有支持啦。咁就即係雖則今日睇2萬點有啲承接，但可能呢個位咧都落唔實，要穿一穿啦嚇。咁我哋大市似乎冇乜方向啦，但係個別嘅細價股咧，呢個係另一個世界嚟嘅，要炒都係有得炒嘅。嗱，咁就有一隻從事水務及建築地盤工程嘅君安控股8305啊，8字頭創業板嚟嘅，星期一就公佈，而家就正式提交由創業板轉去主板嘅申請。個理由咧都真係冠冕堂皇嘅，咁一貫嗰啲想提高個股份流通量啦，提升集團形象啦，即係想多啲人參與咁樣嘅。咁啊，兩個月底咧，君安嗰個成交股價都異動過，公司都表明話有轉主板嘅考慮。嗱，其實咧呢啲公司創業板公司想轉主板都真係一個好正常嘅一個做法。咁啊，起得創業板上市都會想即係終有一日就可以上主板嘅。咁佢而家喺創業板就都年幾啦。其實究竟係覺得而家有啲炒味滲出嚟，定還是其實佢只不過係一個好普通想轉主板嘅步驟咧？其實咧我留意到咧，一般創業板轉主板嘅股份咧，其實咧都會有一個嘅炒作喺度嘅咁樣嘅。咁咧就其中一個可能性咧，其實咧都同佢嗰個流通量有關係嘅。咁咧基本上咧就係創業板嘅股份咧都會係一個全配售嘅形式上市啦。咁所以咧其實可能咧佢經歷咗年零嘅時間咧，都未必真係有咁多貨咧，其實咧去流咗落去咧散戶手上嘅咁樣啊。咁咧所以變咗唔排除咧，其實咧嗰批有心人咧，佢會咧借住呢一個消息咧，佢咧就會咧拱高個股價嚟到去散貨咧，咁啊真係咧就可以咧做到咧君安所講咧，就真係可以提升嗰個流通量咯咁樣。講少少背景啦，嗱呢隻君安控股又係好熱炒嘅建築股啦，創業板股份15年3月創業板全配售方式嚟到上市嘅，咁咧配股價3毫子，咁就首日掛牌都已經見過2蚊。個問題就係嗱，咁佢配俾好多承配人咁樣嚟上市噶嘛？點樣去肯定咧？嗰啲承配人係已經獲利離咗場啦，已經即係我哋就先要講下啲股份轉咗去有心人嘅手上邊。但係第一步就係點樣去肯定承配人係已經我賺夠走咗咧？其實呢隻股票咧就3毫子上市嘅咁樣啊，咁咧就咧開市頭2日嘅時候咧就咧升到超過3蚊以上啊咁樣，咁咧即係咧計數嘅話咧，其實獲利咧係超過9倍咯，咁所以咧即係絕對有一個誘因嚟到去離場嘅。但係睇呢一個成交嗱，初初飆到上3蚊未走嘅應該係嘛？咁點樣去睇佢幾時走咗咧？究竟？其實咧頭1個月咧，我諗點都會咧走一啲嘅，咁啊只不過問題係咧，你話咧2億4咁多嘅時候咧，就真係咧走唔晒嘅啫。咁啊，但係咧相對上嚟講咧，走得幾多咪得幾多咯，即係個利潤會比較可觀啲。咁啊，相對上咧，我哋會見到咧佢即係咧掛咗牌之後第2個月咧，明顯地成交量就多咗嘅。即係咧你見到虛線係啦，熒光幕咧虛線咧嗰度咧就係咧就係個分界線嚟嘅，即係明顯地見到咧嗰個成交量咧其實係多咗好多啦咁樣啊。咁啊事實上咧即係咧會見到咧，其實咧都係咧大概係咧
蚊呢一個嘅水位咁上下，咁啊即係咧如果咧你當佢咧1蚊離場都好啦，其實咧佢都賺2倍幾嘅。咁啊最主要咧，我留意到咧就即係咧頭2個月加埋嘅時候咧，其實咧佢有7億幾嘅成交量嘅。咁咧相對上咧佢得2億4嘅貨量嘅話咧，咁咧佢一來有個誘因嚟到沽貨啦，二來亦都嗰個成交量亦都係咧充裕咁樣嚟到計嘅時候咧，即係咧就以咧單睇咧第2個月咧差唔多有7億2嘅時候咧，其實對比翻咧佢得2億4咧，其實即係嗰個換手率咧，我自己計嘅時候咧，即係咧都有3倍嘅。咁即係話咧，其實咧已經換咗手3次嘅時候咧，咁啊咧斷估即係絕對冇可能咧嚇嗰啲成倍人賺咁多錢都唔走咯。所以咧頭2個月應該點都散晒貨啦。咁啊睇到嗱有成交，仲要係3毫子配股價啦，咁啊睇到1蚊咁都賺咗好多。冇錯。嗱而家問題就係咧邊啲人接咗手咧？即係我哋可以點樣肯定，即係接咗手嗰啲人係有心人，咁佢哋有一次行動人士，會唔會其實呢啲都係即係普通散戶接手咧？嗱，其實咧創業板嘅股份咧，即係咧除非咧係個即係咧網上啊，或者係好多傳媒嚟到去吹捧佢嘅時候咧，咁咧啲散戶就會留意多啲啦。咁啊，如果唔係因為呢一個因素嘅時候咧，其實咧基本上咧都唔會好多人認識咯，即係唔係好多隻都翠兒 BB 咁樣，咁嗰啲你會識咯咁樣啊。但係咧，即係我諗呢隻咧君安，我諗唔係咁多人嚟到識嘅時候咧，咁佢有異動嘅時候咧，基本上咧就一定會有散戶追入。但係到底能唔能夠可以創造到成咧7億嘅成交量咧？即係咧大家我諗就心裏有數啦。咁所以咧就唔排除咧，其實咧有一部分係真係散戶接咗，但係我預計咧就係咧大部分咧其實都係由咧最初嘅成倍人就轉咗手落去啲有心人手上嘅啫咁樣咯。咁啊即係如果以呢個財力去計算，即係就應該可能係即係咁樣估，可能係有心人接貨啦。咁好關鍵一個問題就係有心人接貨嗰個成本係咪即係最重要咧？即係如果我哋想跟搭順風車，點樣去計咧？嗰啲有心人佢哋個成本係幾多錢？嗱，其實咧最主要睇到咧就佢係上咗市之後咧，第2個月明顯嗰個成交量多咗咁樣啊。咁咧就咧以翻咧第2個月嚟到去計嘅時候咧，其實咧嗰一個嘅平均個作價咧就係咧1個2毫6仙6咁上下啦，即係大概係1個2毫7咁上下啦。咁啊，所以咧我自己初步預算咧都係咧有心人咧應該咧大概都係呢個數咧就係佢嗰個成本價咯。估計係即係1個2毫6仙6啦。係啦。嗱，咁我哋即係再去即係分析嗰個貨源啊。咁就大股東主席黃怡通同埋關聯人士持有就70%啦，呢就7億2股啦，即係貨好乾嘅。係。咁啊，同埋咧你亦都即係提供咗個資訊就話中銀啊、渣打啊、匯豐呢啲都一般散戶用開嗰啲，就會唔會即係所以就話好集中喺某啲人手上嘅？但係會唔會都係散戶咧？嗱其實咧就正常就唔可以咁樣睇嘅，因為咧越你即係咧一般人咧越諗得係正路嘅時候咧，即係咧其實咧就事實上咧就唔係咁樣咯，因為咧啲有心人其實咧都會諗到咧市場嗰個睇法咧會係咁樣樣噶嘛，咁啊咧但係咧其實咧可以諗下咧啲銀行打開門做生意嘅時候，如果咧有一啲嘅有心人咧，佢真係要咧將啲貨咧放喺呢一啲銀行嗰度咧，其實咧啲銀行咧佢都正常嚟講無任歡迎啦，即係因為事實上咧都係做到生意啊嘛咁樣啊。咁咧就咧同埋咧值得留意咧，其實咧大股東已經揸咗咧有70%啦，咁所以咧其實街貨就大概係得2成半，咁係嗰2成半嗰度嚟到去咧分開咧10個嘅參與者，即係10間券商嚟到去揸住咧，其實就真係唔係太多。即係雖然就明明係貨源歸邊，但係咧真正咧即係啲貨咧就落咗去咧嗰啲券商嗰度咧就唔係好多咯。即係你明顯地熒光幕睇到咧，中銀咧都唔夠5000萬股咯。咁去到咧見銀嘅時候咧，已經咧得翻2000幾萬股。咁咧即係對於一間銀行嚟講咧，消化呢一個數咧係絕對唔成問題咯。所以咧就咧即係咧我自己個睇法咧就咧唔應該係散戶揸住啦嗰啲貨。明白。即係散戶最擔心有時候即係股價踢高咗，又有啲嘅即係股本融資啊，或者拆細再合股呢一啲情況，即係點樣去即係謹慎啲嘅部署，即係點樣避免接火棒咧？
其實咧應該呢一隻股票咧嚟緊供股或者合股嘅機會咧就會比較低一啲嘅。咁咧因為咧事關咧大股東咧已經揸咗70%啦。咁通常咧好多時大家會留意到咧嗰啲有合有供嘅股票啊，而且係好大規模咧，通常咧可能咧即係嗰個主要股東咧，咁咧佢揸嘅貨量咧係少過30%嘅。咁啊甚或乎咧有啲係直頭冇大股東嘅。咁咧喺呢啲情況之下咧就會供得犀利啲。咁咧而家呢個咧就係揸70%咧，應該嗰個風險咧就會比較低一啲啦。咁嗱，仲有啲乜嘢要留意咧？即係而家就5毫幾紙啦。如果即係話要等佢話成功咗之後先至跟入嘅話，嗱要留意，其實股價都升咗好多。上個月底咧4毫4都已經炒到接近6毫，累計都升咗近30%噶啦。嗱，其實咧細價股咧，我哋一般咧就唔會睇嗰個百分比咧睇得咁重嘅。我哋咧通常咧就係睇咧到底佢係移動咗幾多個價位啦。即係譬如咧，可能佢由4毫子佢上到5毫子嘅時候咧，咁即係咧相對上嚟講咧就升咗20個價位啦咁樣啦。咁咧通常嚟講咧，如果咧佢嗰個升幅咧唔多過30個價位以上咧，我哋都唔會覺得咧佢係一個咧即係好大規模嘅上升咯咁樣啊。咁啊同埋咧呢一隻股票咧佢貨源歸邊嘅時候咧，咁啊加上我哋大概係知道個有心人嘅成本價，即係你唔好當過2啦，即係我諗咧1蚊點都冇走雞啦咁樣。咁咧就咧，所以咧你用一個比較低，即係咧5毫零紙嘅價錢，甚至乎可能你等到有機會係4毫零紙嘅價錢入市嘅話咧，咁已經係明顯地比有心人有優勢咧。咁咧應該嗰個風險就唔高咯。好，今日就唔該晒聶 Sir 咧，就同我哋即係講解咗細價股嗰啲部署同埋運作。咁不過咧，大家都要留意風險啊。咁名家區域場到呢度啦。好，拜。你叫我估10萬次都講唔出李斯特城會攞冠軍，真係冇諗過佢會攞冠軍，肯定係奇蹟啦！